劉佩佩，大家好，新年快樂啊！歡迎收聽聊 Pet Pet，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咁呢，其實呢半年呢，我就都遇到幾多事情嘅，係啊。咁有機會先分享啦。咁而家呢，就總之過咗呢半年，我就有少少轉變，係啦。咁呢，我都想坦白話俾大家聽一件事。咁其實咧，我已經考慮咗啦，甚至已經開始準備會投入上門寵物保姆呢個行業嘅。原因其實好簡單，咁大家可能都聽過咁多集，都知道我大約 background 係啲乜嘢啦。咁我一直唔做翻有關動物啊、寵物嘅嘢，其實我經過咁耐，我其實係好歸根究底，就係我冇乜信心啊。咁我冇乜信心嘅原因係我對動物啊、寵物啊呢個責任感太大啦。我覺得佢哋係一個生命，我唔想好輕易簡單或者隨性即係嚟到去面對呢件事啦。即係我想 take it serious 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就正正因為咁呢，其實我想用一個好理性嘅角度先分析呢個行業。咁要分析呢個行業，當然就係要投入呢個行業先啦。咁因為唔投入呢個行業嘅話，你點知其實呢個行業裏邊有啲咩問題啊？即係又或者有啲咩需要改善或者其他嘢呢？咁所以呢，我就決定呢，就係要未來即係嚟到投入呢個行業嘅。當然啦，嗱，首先呢個 podcast 呢，我唔係宣傳自己，亦都係唔係批判呢件事啱或者唔啱，而係希望大家一齊同我嚟到去思考。呢個行業喺香港係咪已經 ready 好，或者我自己去翻我自己啦，我係咪已經 ready 好做呢件事呢？先講講背景先，咁我其實都大約最近特別過年啦，我諗好多人都睇到新聞，特別內地其實一個月佢哋喺上門寵物保姆呢件事係，因為佢哋成日會翻屋企嘛，即係佢哋會翻屋企啦，跟住上門寵物保姆就要出現啦。咁嗰個新聞呢係講話佢哋月賺16萬人民幣嗱，我唔知呢度數係有冇誇大嘅。咁但係呢，我覺得喺內地呢啲翻屋企嘅時間係有需求嘅。咁講翻香港啦，咁香港目前呢，按數據顯示下，其實呢係有24到30萬嘅即係人啦嚟到去養貓狗。咁所以成個寵物市場嘅規模估算呢，你當60到80億港元啦。咁你當然唔會話好多啦，即係喺其他 industry 比較起嚟嘅話，咁但係大家要諗多一件事喎。而家香港嘅生育率其實係低嘅。嗱，呢樣冇得話唔係啦，係咪先？生育率係低嘅，而好多人或者係家庭呢，都選擇養寵物，或者係多過一隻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寵物服務嘅類別呢，包括美容啊、酒店啊、訓練啊，或者上門寵物保姆呢，其實佔咗成個行業嘅15到20%啦。咁疫情期間啦，更加係寵物即係嘅數字更加係增加啦，唔係點解會完咗疫情之後啊，大家就即係棄養啊、blah blah blah 嗰啲咁樣啦，即係唔討論呢個問題啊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唔討論。咁疫情之後咧，即係恢復旅遊啦，咁大家即係可以 travel 啊，出差又多咗啊，咁上門寵物咧、保姆咧就自然咧就上升咗啦。咁特別係貓啊。因為貓咧，大家都知道，如果轉換環境咧，佢個敏感度就會上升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個唔係小眾嘅需求，即係一個成長緊市場。即係其實大家都見到新聞啦，香港政府嗰個餐廳咧，即係亦都慢慢考慮會更改一個30年嘅法例，就係唔俾即係唔俾寵物入去餐廳，而即係而家會轉變啦，考慮轉變啦，點樣去立法啦？又或者 MTR 啱啱就係有1200個名額可以帶自己嘅寵物嚟到入咗袋嚟到乘坐 MTR。
咁點解我會想投入呢個行業呢？嗱，我首先講清楚，即係我唔覺得短期內呢個行業會係好好賺，即係好似即係內地嗰個新聞咁樣講話，哇一個月一個假期會賺到16萬港紙咁樣，我唔覺得即係會發展得咁神速啊！咁但係咧，我係觀察到幾件事嘅。咁其實咧，好多主人喺譬如佢哋去旅前啊，會覺得好焦慮，即係唉死啦！我係咪要送佢去狗酒店啊？啊死啦！我揾唔到人幫我湊佢，會點算呢？狗酒店會有傳染病啦，就衞生問題啦。會唔會即係我本身我隻狗我隻貓好驚人，好驚環境嘅，跟住之後去到貓酒店、狗酒店，其實其他貓貓狗狗佢哋會吠，跟住佢哋會更加驚，會唔會呢？又或者我真係揾上門啦。咁上門嘅嗰啲人究竟會唔會有即係可能入屋嘅問題啊？或者佢係咪真係幫到即係提供嘅服務係咪真係我想要嘅呢？呢類好多好多嘅問題，其實即係我如果做主人，我都會諗所以我就想投入呢樣嘢。究竟身為一個主人，會除咗我自己諗啦，我自己朋友會諗啦，仲有啲咩問題會發生？我亦都會諗，如果係我自己做，我可唔可以做到更加透明、更加專業、更加係真係從一啲主人或者動物裏邊嘅方向嚟到去思考嘅。好啦，當我開始真係去諗要唔要投入呢行或者呢行嘅問題嘅時候，我發現即係幾個問題啦。即係當然頭先提過嘅安全，即係你家居安全問題啦。你將一條鎖匙交俾一個陌生人。咁呢個行業其實冇一個強制嘅背景審查制度啦，其實所有信任咧都嚟自即係 social media，IG 啊、小紅書啊嗰啲嘅。咁呢個制度即係呢個層面其實幾乎空白嘅。咁譬如我自己有觀察過話IG 小紅書佢哋嗰個一次收費最平啊！我真係見到30-50蚊一次，咁可能佢背景係一個大學生，係啦，咁最貴可能佢自己有晒 background 話俾你聽，我係前護士啊，修讀咗啲咩咩課程啊咁樣，咁可能200幾蚊一次，咁當然佢哋200幾蚊以上一次佢哋本身即係嗰個人即係上門嗰個人識打水啦、餵藥啦，即係一啲醫療嘅處理咧，佢自己識嘅。咁但係都係回復翻個問題啦，你其實唔知道嗰個人嘅背景，佢就算講真做人嘅一啲保姆啦，或者教相關嘅行業啦，佢哋可能要去警署嚟到申請一張即係叫 CNCC，即係一啲審查背景嘅嘢啦，即係確定呢個人冇犯罪嘅咁樣嗰啲。咁但係其實你都唔100% guarantee 呢個人係冇問題噶嘛。咁所以其實如果我係主人嘅話，我會擔心。我係呢行即係我係上門保姆嘅，我都會擔心被誤解。咁又或者啦，即係如果我嗰隻動物突然間有啲突然嘅事故嘅，例如好簡單，我淨係講好簡單，貓會衝門，佢會唔會放咗我隻貓呢？咁最近即係大家都見到新聞啦，啲貓會跳窗，好多即係最近我都唔知點解不停有呢啲咁嘅新聞啊嗱。呼籲大家養貓嘅朋友，唔該你養貓之前呢，先安好貓網，最平你其實可以去買格仔網安上窗，貴啲你錫佢嘅，你可以上門揾啲嗰啲貓窗嗰啲專家，你可以揾佢哋安貓網嘅，係啦。咁嗱，我都唔係講呢 part 今日，係啦。咁貓會衝門啦，會跳窗啦，你唔知道嗰個人即係上門嗰個人識唔識呢啲 skill，有冇呢樣嘅 knowledge，突然間開咗我隻窗，隻貓就跳咗出街，你唔知噶嘛。咁再加上隻狗可能你 walk dog 啦，即係帶隻狗出去行啦，隻狗突然間掙脫衝咗出馬路，會唔會有呢啲咁嘅問題呢？又或者你全部我唔開窗，唔使帶隻狗出街嘅，可能你遇到嗰隻係老狗，佢突然間有啲好突發性嘅嘢，突然間抽筋，突然間過敏性反應，究竟嗰個上門嘅保姆識唔識處理呢啲問題呢？即係呢啲太突發啦，咁你又唔知㗎喎，咁所以我就會開始思考，其實會唔會有啲急救課程或者買保險啊？當然呢啲唔係一啲法律強制嘅
即係強制嘅嘢，而係會成為行業嘅標準。即係咩叫行業嘅標準呢？我最近發現到一件事。以前我記得啊，我細個即係個細個係我可能得嗰幾歲7歲咁樣，同我爹哋放狗嘅時候，啲主人係慣性唔會執便便嘅，慣性真係慣性。佢屙完就算喺草叢又好，喺街又好，唔會執嘅。跟住之後到我而家放心心啦，跟住係會嘅，即係唔單止我啦，即係當我一定會執啦。咁但係我係多咗發現，其實好多狗主係會執便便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標準，即係你養狗嘅一個標準啊。慣性，你帶波波出去就會去完 Vivi 咁就即係噴水啦，沖一沖啦，去完便便跟住之後會執啦。即係當然唔係100%啲狗主都會嘅，咁起碼我覺得呢個標準呢個行為呢個習慣已經超越咗我諗50到70%嘅，係啦，我自己覺得啊。咁啊，再嚟其實係責任同埋合約嘅問題。其實好多服務，即係你上門嘅服務都係靠 WhatsApp 嚟到去。即係confirm 咁樣，冇書面合約啦，冇責任嘅界定啦。一旦即係發生問題咧，主人即當然唔開心啦，即係動物受傷，咁其實嗰個上門嘅人都會覺得唉死啦咁樣，即係自己都會覺得好委屈。咁所以問題就係出在於冇一個標準。咁我就會再諗啦，其實呢件事係咪需要規範呢？咁如果我真係加入呢個行業嘅話，我都其實希望會有一個基本嘅框架，即係例如會唔會有第三者保險啊？基本嘅急救證書啊，合約嘅即係書面合約嘅 sample 啊，服務標準嘅説明啊。咁當然我都會明白，如果呢件事過度規管嘅話，咁成本會提高啦，價格亦都會上升。一啲小本嘅經營者，即係本身可能自己有份工，跟住之後想 freelance 呢樣嘢嘅人，亦都可能會退出。咁呢個係一個平衡嘅問題，即係唔係黑白啊。咁啊，再嚟即係我自己個人啦，即係話我自己要投入呢個行業，其實即係我驚啦，我會有壓力啦。即係因為呢件事唔係單單上門餵俾佢食，而係一個信任啦，一個責任啦，同埋一個專業嘅問題。我就開始問自己啦，我其實 ready 好承擔呢啲風險未？我願唔願意好公開、好透明，願意接受監管？如果呢啲都係 negative，即係唔願意嘅，咁其實我唔應該咁樣做。咁啊，亦都即係當然呢個問題其實我仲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啦，咁但係我就想去嘗試咗，亦都發現我其實喺唔同主人眼中係有啲乜嘢嘅問題，多啲去傾，多啲去討論，多啲去思考，多啲去批判呢件事，其實係會幫助。即係我覺得人係必須要帶有思考，而係唔係盲目去跟從啊，盲目去相信嘅。咁啊。再講講未來啦，咁呢個市場發展其實上門寵物保姆係唔會消失嘅，而呢個需求係真實需要嘅。點解咁講呢？我亦都發現其實好多年老嘅貓貓狗狗係需要呢個服務嘅。點解咁講？因為好多主人當佢哋貓貓狗狗老嘅時候係唔識處理嘅，個唔識處理係其實自己已經好唔開心。好擔心，你話，let's say 我係有一隻神貓，我要日日同佢打水，每個禮拜同佢打水，我經濟負擔，我心力負擔已經好辛苦，你仲要我日日幫佢拮針喎，對一個普通嘅主人嚟講係搞唔掂㗎，見住佢越嚟越虛弱，越嚟越衰弱，其實自己嘅內心係個能量啦，係會消耗嘅，所以呢樣嘢我覺得。我係睇到一個未來嘅發展啦，而且每一個家庭，每一個養貓貓狗狗嘅家庭都係會需要嘅一個你當服務啦。咁我覺得未來係應該更加走向平台化啦、認證化同埋專業化。我哋唔去主動去建立呢個標準呢，市場呢遲早會因為一啲事件啦，即係不幸嘅事件而迫使改變嘅，即係
有啲係改變係好，有啲改變係壞。我亦都唔想見到一啲不幸嘅事件，唉，即係我唔想見到唔開心嘅嘢發生，跟住之後而令到政府或者係人係有所 aware 呢件事，即而係啲人慢慢覺得就好似執狗屎咁樣啊，原來係慢慢呢件事係變成一個 standard，咁係一個慢慢嘅習慣。呢件事咁嘅趨向，我覺得幾好，而唔係因為一啲不幸嘅事件而發生而變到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其實即係總結啦，呢一集我唔係為咗宣傳我自己，亦都唔係為咗製造一個恐慌，而係我想 be a part of 呢個行業嘅時候，我需要公開嚟到去討論佢嘅風險問題，而唔係呢個行業好唔好啊，而係我哋願唔願接受佢變得更加標準。如果你係主人，你嘅在意點係啲乜嘢？又或者其實收聽緊嘅你已經係做咗呢一行好耐啦，係一個寵物保姆好耐啦，你已經發生過或者最未發生嘅，你驚被誤解係啲乜嘢呢？嘗試留言俾我啊，係啊，未來我都希望我喺做 job 嘅時候，我會分享啦。我真係嚟到投入呢個行業嘅時候，我會慢慢嚟到去 design 或者 set up 我自己服務嘅標準。即係我覺得呢樣好難嘅，即係因為我嘅標準啫，唔係代表大眾嘅標準，亦都唔代表一個政府嘅標準。咁大家一齊努力咯，我只可以講。咁希望大家聽完之後，咁亦都 share 出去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記得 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。喵